好厚肉啊！唔係好口肉啊！你隻手好紅啊嘛。點解？你係咪驚啊？唔驚。你有問我係咪心臟病咁？冇乜嘢嘅啦。呢度呢個係魚際啊嘛，呢兩個位。但係如果一般咁樣見到啊，好紅喎。呢邊咪仲紅？呢邊少少咯，又唔係好紅。有啲人會驚個肝有事噶嘛。哦，我唔係喎，佢哋話咁啊，我有乙型肝炎㗎。你有乙型肝炎嘅。係啊。咁啊要。我有脂肪肝喎又。呢幾年。咁呢個真係叫肝長喎，佢真係反映咗啊！你個肝可能唔夠健康喎，咁所以就會。但係呢個西醫話唔緊要嘅脂肪肝。唔係啊，因為香港成人有脂肪肝咧，因為你冇食咁多麵包啦， 30%。朝頭早我唔食麵包，咁食咩咧？早餐咪食通粉咯。我唔食通粉。係啦，即係唔好越嚟越紅，同埋 keep check 住嗰啲肝功能就 O K 㗎啦。係嘛？係啊，肝酵係素正常。得意喎！佢話我乙型肝炎我咁多年啦，佢冇叫我去 check 㗎喎。唔使 check 㗎嘛？你有冇唔係你高血壓嗰啲咧？佢幫你驗。哦，嗰啲係驗埋㗎，年年驗㗎。係啊，嗰啲就今次話冇乜嘢腎啊，嗰啲冇乜嘢。就包括咗咧嗰啲肝功能啊、腎功能啊，正常就 O K 冇乜嘢係小便嗰度有少少蛋白咁樣講。係，即係要保護住個腎咯，係啊。影咁耐㗎？影完㗎，係啊嗱，咁啊 O K 啦。